Hello，大家好，我係 Kathy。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近年多咗好多教你點樣創業、經營一人公司，同埋點樣做 digital nomad 嘅 IG page 呢？點解咁多？因為呢一樣嘢好好賣，佢打住人性嘅弱點，個個都唔想返工㗎啦，個個都想擺脫自己嘅老闆，想過自由自在嘅生活。咁於是就有越嚟越多呢一啲公司出現啦。咁但係今日我呢一條影片呢，唔係話想批評呢一個現象啊，因為作為一個曾經打咗工10幾年嘅打工仔，咁而家我經營咗自己嘅一人公司已經6年啦。咁一直以嚟呢，其實亦都有唔少人去揾我尋求幫助啦，想學點樣去創業啦，想去開始啦。咁一開始咧，坦白講，我都覺得好興奮啦，我又好想幫助到大家真係創到業啦。咁但係其後咧，我發現到有好多人咧，其實佢嘅性格根本係唔適合去創業啦。又或者話佢應該佢人生嘅即係首要需要做嘅嘢咧，其實唔係要去創業啊，其實係佢應該要搞掂咗自己嘅一啲內在嘅思維啦，一啲 mindset 啦。咁所以今集呢一條影片咧，其實我唔係要鼓勵你去創業啦，亦都唔係話要鼓勵你去辭職啦，而係我想大家咧有多一個角度去思考啊，就係我喺行動之前，我到底係咪真係要去睇翻清楚自己內在，我發生緊啲乜嘢事，我中意一個點樣嘅 lifestyle， 我要去創業，究竟係我純粹想逃避自己嘅公司啊，定係其實我內心真係有一啲熱情，我好想去實踐呢？咁如果大家中意聽呢一類型嘅題目咧，可以首先喺我呢一條嘅影片下方俾我一個讚好，同埋訂閱我個頻道。咁日後咧，我會拍更加多咧呢一個系列嘅影片俾大家嘅。咁以下有3類人係我覺得佢喺做任何創業決定之前，都應該要首先停一停，諗一諗嘅。第一類型嘅人就係對於工作感到好厭倦，但係又冇方向嘅人。咁呢一類型嘅人咧，特徵就係佢可能返工已經返咗10幾年啦，對於自己嗰個行業係覺得好厭倦啦，會開始去質疑人生啊！我到底係咪以後每一年都係咁樣度過呢？我嘅人生係咪只能夠咁樣呢？又或者可能好憎佢自己嘅上司啦、老闆啦、同事啦。咁但係佢要轉工嘅話咧，佢又唔知轉啲乜嘢工啦，佢亦都冇啲專業技能啦。咁冇專業技能咧，其實都唔緊要嘅。但係如果再問你，咁你有冇啲乜嘢熱情啊？有冇啲乜嘢係好想做啊？咁但係又答唔出喎。咁呢一類型嘅人咧，就會去諗啦。咁既然我都唔知道我方向係點啦，唔知道轉工應該轉咩工啦，不如我試下去創業啦咁樣。咁但係佢哋嘅性格咧，其實係好害怕衝突啦，亦都好驚去表現自己啦，好驚去營銷啦，咁所以咧呢一類型嘅人咧，其實係要真係諗一諗，到底我係咪真係適合去創業咧？咁而第二類型嘅人咧，就係家庭主婦，又或者純粹中意創業嗰個 lifestyle 嘅人。咁可能因為我自己背景嘅關係啦，因為我以前係一個打工仔啦，我亦都唔係一個好有野心嘅人嚟嘅。咁所以咧都有好多佢可能唔係話諗住賺大錢啦，但係佢純粹係想自己舒服啲、得閒啲嘅人咧嚟揾我創業嘅。咁佢哋嘅特徵咧就係我可能個創業咧淨係純粹想我得閒整下啲曲奇啊，或者一啲小手作啊，拎去賣啊，咁有一啲好基本嘅收入咧就已經 OK 嘅啦，即係例如係可能2萬蚊、3萬蚊左右咁樣。咁呢一類型嘅人咧，點解我話佢創業要停一停、諗一諗咧？唔係話佢完全唔適合創業喎，係因為我以前都係咁樣嘅人，咁而係佢哋創業咧好多時會忽略咗咧背後一啲經營嘅痛苦啦咁樣，即係好似我而家呢一個事業咧，大家見到我哇好似好輕鬆咁坐喺個鏡頭前面去拍片啊，同人傾下偈啊就收錢，咁但係背後咧我都係要去計算一啲，例如係宣傳啦、去經營啦、又或者係管理啦，因為我都會有自己嘅拍檔啦、自己嘅同事等等。咁而呢啲嘢咧，即係加埋一啲行政啦，又或者 CS 咧，其實係可以令到你好痛苦嘅嚇。尤其是咧，當你嘅事業咧唔係話你一開始經營嘅時候就會遇到嘅喎，而係呢啲嘢咧好多時
喺你發展到中段啦，你越嚟越順利嘅時候咧，你開始想將呢一樣嘢咧更加自動化或者規模化嘅時候咧，就會發生啦。咁但係如果我純粹係我好中意創業呢個 lifestyle 喎，我覺得我好似每一日工作都好得閒嘅時候，咁而你冇咗呢一個心理預備咧，到時你創業咧，你就會覺得好大壓力啦，又或者你會好容易放棄。咁所以呢一類人嘅人咧，都係要停一停，諗一諗嘅。咁而第三類型嘅人咧，就係速成發達型。如果你係相信3個月賺6位數字、7日建立被動收入、90日財務自由呢一啲嘅宣傳句嘅話咧，可能你喺創業之前都要首先停一停，諗一諗。因為創業嘅本質就係我哋發現一個真實有人面對緊嘅問題，而我哋會有解決辦法去幫嗰啲人解決問題。咁但係點解我哋會有解決方法？就係因為我哋有曾經試過呢一樣嘢嘛。咁所以我哋係需要時間去試錯、去經歷，然後再去fine tune我哋嘅解決方法。而呢一樣嘢咧，其實會喺你創業嘅過程裏面咧，不斷重複又重複咁樣去循環嘅。咁例如我以前係教顯化法則、吸引力法則噶嘛。咁當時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顯化錢咧其實係好輕鬆容易、好簡單嘅一件事情嚟嘅。咁我亦都從來冇質疑過自己所相信嘅嘢啦，因為佢真係 apply 到喺我嘅身上面啊嘛，我真係成功咗啊嘛。咁於是我就分享出去，我去幫助其他人。咁但係我喺個過程入面咧，我可能會發現，點解有一啲人會得啦？點解有一啲人會唔得啦？點解有啲人會講肯定句會越講越焦慮啦？咁甚至乎可能係一啲更加深層次嘅問題，就係當我自己都賺到錢啦，當我都財自咗嘅時候，點解我會唔開心咧？咁繼而我就會去諗，到底真正嘅自由係啲乜嘢咧？真正嘅快樂係啲乜嘢咧？咁所以大家聽到呢度，你會知道其實你創業嘅過程咧，其實係會隨住你個人嘅成長咧，而慢慢不斷咁樣去轉變嘅。而如果你對呢一樣嘢唔係有真正熱情嘅話咧，你係捱唔到呢一個過程嘅，因為呢一個過程係需要時間去沉澱，同埋你一定係會經歷過痛苦嘅。咁所以咧，有一啲人咧，就係佢嘅創業係點咧？呢排興啲乜嘢，我就去做嗰一樣嘢啦。咁例如而家好多人都經營即係 AI 嘅事業啦，教人哋點樣去做 AI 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係真係對嗰樣嘢有興趣咧，你會發覺係好痛苦嘅一件事情嚟嘅，因為你只不過係追緊個 trend 啊嘛，追緊個潮流。咁嗰樣嘢就真係等於好多人都做緊啦。咁而好多人都做緊，你純粹係去 follow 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冇自己嘅獨特性嘅。而當你冇自己獨特性嘅時候，你就會發覺，我不斷要去追一個潮流啦，我要去不斷去同人哋競爭啦，要去點樣諗突圍而出啦。咁但係如果你真正喜歡嗰件事嘅時候咧，其實你係會慢慢建立屬於你自己個人嘅價值觀嘅。咁所以咧，頭先講緊速成發達型嘅人咧，其實佢唔係真係想要去創業嘅，佢純粹係想我要一個最快嘅方法去賺到錢。咁而我哋有呢一個 mindset 嘅時候咧，個人就會跳嚟跳去，跟住最終你就會發覺，可能你報咗一大堆嘅成功學嘅課程或者賺錢嘅課程，點解人哋得咧？點解我唔得咧？係咪個老師割韭菜咧？等等，你會懷疑自己啦，懷疑教你嗰個人啦，但係就唔會去諗翻。原來係一開始因為我 base on 呢一個思維，所以我做嘅之後所有嘅 step 咧都係錯嘅。咁所以喺陪伴咗咁多人之後，我發現有好多人需要嘅其實根本就唔係創業，又或者應該話佢哋喺創業或者辭咗佢份工之前，係有一啲問題係必須要諗清楚嘅。咁包括係佢點樣睇佢自己嘅啦，會點樣形容佢自己啦，返咗10幾年工之後，有冇發現到自己嘅喜好啦？例如係我中意自己一個人做嘢啊，定係我會中意同其他人一齊去合作啊？我到底真正中意嘅 lifestyle，我喜歡嘅生活方式係點樣啦？到底我想創業其實係因為我想逃避而家呢一份工作啊？定係我真係有一啲嘢我好想去表達俾呢一個世界知道，或者我真係有一個問題嘅解決方法咧？咁其他人適合嘅，到底又係咪真係適合我呢？咁譬如好多人創業都會教你一條方程式，
點解？因為方程式係容易跟啦，容易執行啦，教嗰個人亦都容易去教啦，咁所以會有好多成功嘅方程式。咁唔係話呢啲老師係呃人，因為佢自己係咁樣成功噶嘛。咁但係人哋嘅成功方程式係咪一定就係適合你呢？你可唔可以翻 tune 人哋嘅嘢？又或者係你去有你自己嘅一套呢？等等。咁如果你唔創業，又或者你唔移民去其他地方，你嘅人生又係咪一定冇出路？係咪淨係可以留死喺而家嘅工作呢？咁呢啲問題都係非常之重要。我覺得係比起我要去即刻投入一個創業嘅方法啦、成功嘅方法啦，又或者我quit 咗自己份工攞辭，咁然後我去即刻投入另一份工作。咁做任何決定之前呢，都要首先去諗清楚頭先我講嘅呢一啲問題，先至再去做決定嘅。咁而點解揾翻自己係咁緊要呢？咁我舉一啲真實嘅例子，大家就會明㗎啦。咁好似假如你一直都有我要付出好多，我先有價值呢一個信念嘅話呢，你可能會發現喺你職場上面，你唔夠膽拒絕你上司或者你同事嘅要求嘅。無論佢哋再俾更加多嘅工作你呢，你都會不斷咁樣去 say yes 啦。咁呢一類型嘅人呢，翻工嘅時候會搞到自己好辛苦啦。咁而當佢創業呢，你唔好諗住創業係會輕鬆啲喎，反而呢一個信念咧係會一路跟住佢，而當佢面對一啲客人嘅時候咧，佢就會不停地去 say yes。包括一啲唔合理嘅要求啦，包括一啲根本唔係你個職責需要做嘅嘢咧，你亦都係會 say yes 嘅，咁你就會搞到自己好辛苦、好焦慮啊！咁我自己咧其實都曾經經歷過呢個狀態嘅，因為以前嘅我咧其實都有呢一個信念嘅。咁我喺職場上面咧，其實我老闆咧都幾中意我，因為我係一個唔會 say no 嘅人嚟嘅，就算佢叫我做一啲嘢，我唔係好擅長都好啦，咁我都會同佢講話。好，即係乜嘢都 say yes，乜嘢都好啦。咁而變咗喺我創業路上面，咁會點樣呢？咁就係咧，我乜嘢都想為我嘅學生去做啦。佢問我啲乜嘢，我都會盡力去解答啦。咁例如，雖然我係一個教練啦，一個身心靈導師啦，但係如果學生創業嘅時候，佢唔識得點樣用 Canva，或者佢唔識得整網頁，咁我會去教啦。但係其實我唔係呢一個範圍嘅人嚟噶嘛。咁雖然我係教到，但係我就會搞到自己好辛苦啦，因為嗰個根本唔係我嘅專長嘛。咁而當我冇咗呢一個諗法之後呢，我可能會開始去拒絕一啲唔係我專長嘅嘢啦，又或者我可以去同人哋合作啦，我可以要去 refer 一啲喺嗰個範疇比我更專業嘅人俾佢啦，等等。咁亦都有啲人嘅信念係做人係唔應該太過搶眼、太過出風頭啦。咁呢一類型嘅人咧，可能平時喺職場上面開會咧，明明自己有一啲諗法、有啲 idea，但係唔夠膽同老闆講啦。咁又或者咧，明明你見到可能一啲策略上面咧係有盲點嘅喎，可能有另外一個做法更加好，但係你都唔夠膽去講啦。咁而更甚影響到自己嘅咧，就係升職啊。咁你會發覺咧，有啲同事啦，好想表達佢自己啦，表現佢自己啦，好勇於去提出加薪啊、升職嘅要求嘅。但係你咧就可能好佛系咁樣，明明你做嘢咧都好嘅喎，幫老細解決咗好多問題嘅喎，但係仍然都係好佛系咁覺得，係我就自然會輪到我㗎啦。咁結果咧，老細就一路都冇懷疑呢件事啦，一路都冇升你職啦，你就自己喺度默默地唔開心喎。咁呢一類型嘅人，如果創業佢會點呢？因為佢覺得都係唔夠膽咁耀眼啊嘛。咁佢明明有一啲咧好好嘅產品或者服務啦，佢唔夠膽去講出嚟啦，去 present 出嚟啦。又或者個創業咧，其實因為佢都係一個被看見嘅過程嚟噶嘛。咁無論你個人幾 I 都好啦，你都要某程度上係俾人睇到你嘅。咁可能你會唔夠膽去可能寫嘢啦、拍片啦等等，咁導致到咧有好嘢都冇人知啊。又或者咧，你對自己嘅自我價值會產生一啲質疑啦，或者過分去謙卑啦。我亦都見過有好多人咧，佢嘅收費可能個定價定得太低啦，會低於市場嘅價值啦。咁其實呢樣嘢咧，除咗對你自己唔健康之外咧，亦都對成個行業嘅生態咧係唔係好健康嘅。咁所以咧，以
以上所講嘅例子呢，其實就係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呢，到底點解我哋喺創業或者我哋喺轉另外一份工之前呢，我哋係首先要 define 清楚，我哋首先要充分地去了解自己，到底我哋有啲乜嘢諗法，我哋嘅信念發生啲乜嘢事。因為呢一樣嘢其實唔單止係創業，其實就算你去轉過另一份工，甚至你移民咗去其他國家，呢一樣嘢呢，其實都一樣係會繼續去出現嘅。因為有好多人呢，佢可能諗嘅佢唔係創業，佢可能係諗啊，我需唔需要去移民去另一個地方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唔解決呢，你會發現咗你就算移居咗去其他地方，嗰樣嘢呢，同樣都係會發生嘅。咁好似我自己呢，其實移居咗去東京生活啦。咁我認識到有好多嘅在日港人呢，其實佢哋係生活得好唔開心嘅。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可能腦海入面嘅一啲信念啦，又或者覺得啊，我要配合佢哋嘅文化啦。咁當然啦，我唔係話叫你去到人哋嘅國家係唔需要配合人哋嘅文化啦，即係當然我哋係要尊重啦，要配合人哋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其實我哋亦都可以保留我哋擁有我哋自己嘅空間啦，自己嘅思維方式啦等等。咁如果大家即係想知多啲呢一類型嘅嘢咧，可以再喺下底留言俾我啦。咁我都會再講多啲啦。咁但係講到呢度咧，其實我想同大家講咧，因為關於呢一樣嘢啦，即係關於打工啦，關於創業啦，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覺醒嘅過程嚟嘅，係因為我哋都係揾翻自己，係揾翻自己嘅人生道路嘅一個過程。咁而呢一樣嘢咧，我實在有太多嘅嘢想要分享啦。咁一條 YouTube 片咧係拍唔晒嘅，咁所以嚟緊咧6月18號咧，我會舉行一個分享會啦。咁呢個分享會咧係免費嘅，咁我會主要咧集中喺職場信念嗰度入手去講啦。咁去帶大家睇翻你而家擁有緊啲乜嘢信念啦。咁而呢一個信念咧又點樣去影響你嘅職場啦，你嘅事業啦，甚至係你整個人生啦。咁我亦都會去講咧，到底我哋離職啦，或者創業啦，或者移民啦，係咪我哋唯一嘅解決辦法咧？咁呢一個分享會咧，我係唔會俾成功方程式你嘅，係因為係冇成功方程式嘅，只有你自己獨創你嘅成功方程式出嚟。亦都唔會教你點樣顯化啊，或者快速賺大錢啊。但係我係想幫助大家咧去揾翻你自己啊。咁我分享會嘅登記連結咧就喺下低。咁登記完之後咧，我仲會送一個 PDF 俾你嘅。咁等你可以喺分享會參加之前咧，去首先了解一下自我判斷，一個測驗嚟嘅，去判斷一下，咦，你會唔會都有呢啲信念咧？咁登記喺下面，咁個講座咧係限時同埋限額參與嘅。咁想聽嘅話，咪快啲登記咯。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